咁今集講埋少少神煞，咁除咗啱啱嘅羊刃日戊之外咧，咁仲有啲星咧係同你嘅健康有關嘅，譬如除咗羊刃咧，仲有一個叫飛刃啦，同埋有一個叫血刃。咁不過你見到其實佢都係同系列嘅，都係同刃呢一個刀相關，咁都係一啲刀傷啊、見血咁解咯。但係如果你話羊刃、飛刃、血刃咧，羊刃應該係最嚴重嘅，因為佢有埋嗰個衝嘅力喺度啊。咁呢個就唔長講。咁另外講埋就係劫煞同災煞。劫煞同災煞咧都係呢堆神煞裏面比較嚴重啲嘅神煞啦。咁但係咧就有少少分別嘅。劫煞咧，因為有個劫字啊，咁會偏向係財星就係受傷，即係可能你俾人呃咗錢啦，或者做生意失敗啦、破產啦，咁等等呢啲咧，同少少錢相關咧，就係屬於劫煞嘅一個災難咯。咁佢嘅查法咧，其實就係五行嘅絕處啊，即係絕處就係啱啱講嘅十二長生裏邊嗰個絕地咁解。咁就係申子辰嘅日支或者年支見到巳，咁亥卯未就見到申，壬午戌見到亥，同埋巳酉丑見到寅，呢個就係絕地嚟嘅。咁除咗命格睇咗有冇呢一個劫煞先啦，咁再睇個大運同流年有冇再重現呢個劫煞。咁雖然話偏向財嘅劫啦，咁當然健康都會受損啦。只不過係你兩者去區分嘅話，呢邊係有機會偏撚到啲財嘅星咧。如果你命格本身有呢個劫煞星咧，但係咁啱去錯嗰個五行係你要嗰個五行啊，或者十神咧，咁有機會其實唔係你俾人劫嘅，有機會係你呃人或者你夾人錢。但係如果係拼忌神嘅話咧，即係尤其是大運流年拼忌神嘅話咧，咁佢一定係唔好嘅嘢嚟噶啦。咁災煞咧，我就覺得係會嚴重過劫煞少少，因為佢災難嘅災嘛，所以就會論病嘅嘢多啲咯。如果你個大運流年拼到災煞咧，容易真係有病嘅，自己本身有病啦，有一啲災難啊。或者手術啦，但係呢個災煞咧，你亦都可以再拼乜嘢五行。如果你再拼金星，咁你就容易有刀傷手術。咁如果拼土咧，有機會係一啲 cancer 類嘅疾病啊、腫瘤啊咁樣啦。咁拼火就可能係燒傷啊，或者係一啲見血嘅嘢啦。咁拼水咧，亦都有機會有水災啦，或者六親呢啲都係水咯。咁拼木就可能因為木嘅嘢而受傷咁樣啦。咁所以拼金同土會嚴重啲，因為金土就係明顯係手術同埋病咯。咁當然火都係好嚴重啦，因為呢個災煞星咧，佢係子午卯酉嘅星嚟噶，咁所以係有機會重複拼到羊刃星嘅。咁頭先個劫煞咧，佢係人身自害啊嘛，咁佢咪拼唔到羊刃咯？佢可能即係獨立一個劫煞星，咁啊嚴重性就低啲。災煞再拼羊刃星咧，咁咪會個問題又嚴重啲咯。咁頭先有一個例子就係兩公婆嗰個開腦嗰個手術，其實佢嗰個卯酉衝咧，唔止係陽人嘅卯嘅年同埋酉嘅日啊。咁你見到啦，巳酉丑見卯，同埋亥卯未見酉，其實兩邊都中咗災煞，所以佢其實拼咗好多嘢出嚟嘅。不過佢因為太多嘢啦，你唔睇個災煞都已經係出晒事噶啦。所以咧咁多資訊咧學嚟，其實就係你要睇下有冇重複拼，拼得越多就越嚴重。你就咁行忌神嘅運咧，根本就唔使驚，根本佢係好小事，只不過你好唔順利咁解嘅啫。嗰年過得即係啲錢成日漏財啊，或者嗰年啲嘢好唔順利咁樣咯。但係你唔順利同你有問題係即係同有呢啲好大嘅問題爭好遠噶嘛。羊刃啦，劫煞災煞啦，入墓啦，呢三個都係比較嚴重嘅嘢，拼出嚟越多就越大問題咯。嗱，咁我哋睇下呢兩個例子咯。左邊呢一個咧，甲申日柱嘅男命，咁佢本身命格咧就冇陽刃星嘅，咁亦都冇劫煞同災煞星。咁大運行緊壬辰，咁壬辰運個大運嘅辰咧就係天干辛金嘅木。咁不過因為呢個係一個官星，咁可能代表工作咧有機會係唔順利啦。不過但係佢個命格太旺啦，個官煞除咗天干咁地支都仲有噶嘛。咁呢啲入墓就唔係咁驚嘅。咁個流年咧主要就係癸卯個流年，個卯咧就係甲木嘅陽刃星啦。
咁同埋係災煞星個命格唔係大問題嘅，喺個運都唔係大問題，只係個流年啦。咁本身出現陽刃嘅流年咧，就唔會有啲乜嘢問題嘅，因為佢只係出現咗。咁但係因為陽刃佢係加災煞啦，咁變咗佢都係個流年咧，睇落去咧都會有啲小毛病咁樣啊。咁陽刃出現其實唔係大影響嘅，但係因為流月都會同個流年去六沖嘅。咁一去到辛酉嘅月份，呢個係9月嚟嘅新曆，酉金咧就會同個陽刃咧就六沖咯。咁係入到呢一個月份嘅時候咧，就因為去旅行嗰陣時就玩嗰啲揸嗰啲沙灘車，咁咧就反咗車咁樣啦。但係個人咧就冇乜大事，只係即係有啲皮外傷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小問題嘅流年例子嚟嘅咋。咁其實因為佢個流年咧，個命格個本命就係屬雞啦。咁個流年就係兔年，咁本身就係六沖嘅個年份，即係沖太歲。咁你本命沖太歲同埋拼咗陽刃嘅話咧，又有災煞咧，都容易有啲意外，所以都即係都可以開埋啲流月嘅盤，睇下邊一個月會沖呢一陽刃星，或者有暗合咯。佢係知一個流年出現，所以呢啲你要追加睇埋個月份咧，先知佢個應期大概喺邊個月㗎。咁隔籬呢一個命盤己酉日柱都係男命，咁呢兩個人其實同年嘅，年柱都係辛酉。呢一個人但係個命格咧就會比較多問題啦，因為原局咧已經有卯酉沖2次噶啦。雖然佢冇陽刃星嘅，但係你就多金木沖啦。咁然後本身個卯木咧係災煞星嚟嘅，咁喺工作上咧佢都成日容易要飛嚟飛去噶，即係自己嘅工作咧係好多時一年要飛好多次，搭好多次飛機。咁配偶宮亦都係拼六沖啦，咁佢老婆咧係一個空姐嚟嘅，咁就要成日飛嚟飛去啦。咁所以都應到兩公婆嘅工作都會應到變化咯、變動啊呢啲。同埋佢工作咧，除咗成日飛嚟飛去咧，本身公司好中意搬 office 嘅，做幾年嘢咧，公司就會轉 office，所以成日就要變咯，所以成日搬咯。又係一樣啦，去到癸卯呢一個流年咧，又係拼到災煞。咁加上呢一個人咧，個年同個日都係坐酉金，咁變咗你個流年個卯咧就會沖2次，呢個酉六沖2次啦。咁因為呢個人就比隔籬嗰個咧就多咗啲沖，咁所以佢一去到呢個流年嘅時候咧，個問題會嚴重少少。咁咧就好巧合啦，呢兩個人就係其實就係同事嚟嘅，咁佢哋就一齊去旅行，坐同一架沙灘車，咁所以佢哋咧其實係一齊炒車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人咧就拋咗出車出邊。咁佢踏落地嗰陣時咧，就係佢隻腳係拼鏟咗落架車嗰啲金屬邊位，咁所以咧就割到個小腿，咁咧就個傷口深啲，咁就要去聯針啦，聯咗10幾針。大家都係坐同一架車炒車，但係咧左邊嗰個就冇拋出去嘅，就小事；右邊嗰個就拋咗出去咧，就會嚴重啲啦。點解咁巧咧？係咪因為佢哋命盤本身有啲相似啦？咁個流年行啲運又有少少相似。即係有陣時差人黐埋一齊嘅話咧，就會有呢啲問題啦。咁如果大家譬如有陣時知啊，你今年可能好多意外啊，我有好多意外啊，即係有陣時講笑啦，啲客都會問，咁就唔好一齊搭飛機啊，唔好一齊去旅行啦，費事衰埋一齊。咁至於個流月咧，點樣查個流月啦？嗱，咁喺初班嘅時候咧，有講過12地支代表咗個月份啦，即係譬如人立咗春之後就係人月，咁驚蟄咗就係卯月咁樣啦。但係個天干咁點樣揾出嚟咧？即係如果你唔係下下要用喜歡程式嘅話，去揾呢一個天干其實係可以揾嘅。咁可以用呢個五虎遁，即係呢個五虎遁係個名嚟嘅。咁就係用當年流年嘅天干去揾翻流月嘅天干。左邊呢個表啦，今年丙午年。你想揾下丙午年嘅未月嘅天干，咁你又喺丙同辛嗰一行度揾翻未咧，佢就係寫住月未噶啦。
咁如果你想揾今日嘅流時嘅天干咧，係點揾咧？亦都係啦。如果唔想用排盤程式，就可以用呢一個表去查。呢、一個就叫做午鼠盾，用年揾個月嗰個就叫午虎盾，呢、個就叫午鼠咯。咁一樣啦，都係用翻當日日干就揾翻時辰嗰個時干。咁譬如今日係戊戌日咯喎，咁我哋就喺戊同癸嗰個日干嗰度打橫去睇翻，揾翻申時。咁你見到個申時係庚啦，咁就即係庚申干支。咁不過留意翻呢個時辰表咧，第一個子時咧，你知子時係夜晚11點到跨咗日子去到凌晨1點噶嘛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子時係由23點開始，但係因為我哋起日柱咧一定要過半夜12點噶嘛，所以咧呢一23點到12點嗰一個夜子時咧，其實仲未轉日柱啊嘛。嗱，即係例如壬辰日，你譬如你壬辰日嘅半夜12點半，咁你咧喺壬丁嗰一行去揾第一個子時，佢就係庚，就係庚子時。但係如果你要查23點半，即係夜晚11點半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睇下一個子時咯。壬辰日嘅子咧，你就要睇最後亥，即係申之後嗰個子，就變咗係壬子時啦。咁當然啦，有啲萬年曆嘅 app 佢都會有流日干支同流時干支嘅，咁你亦都可以用嗰啲 app 去提運咯。不過呢個講開，我就順便講埋啫。咁另外呢個辛字日柱男命辛字人，咁佢個命格自己本身咧就係有一個人字形喺度，人同時間咧係劫煞星嚟嘅，拼咗呢個人字形同埋劫煞咧，可以應好多嘢，因為咧佢依家擺咗喺父母宮同埋擺咗喺自己嗰個柱啦，佢個父母本身咧有離婚啦。咁喺己丑嗰個大運嘅時候咧，咁佢個庚係入咗丑墓嘅，本身劫財代表兄弟姊妹啦，咁佢又擺喺個月柱，所以佢就重複係兄弟姊妹嘅機率好大。咁佢呢一個星咧又拼劫煞，又大運又係行嗰個日墓，所以呢粒庚金咧就多重受傷啦。佢喺呢一個柱嘅時候咧，即係佢細佬喺呢段時間咧係因為病走咗嘅。咁所以佢原局已經有好多問題嘅，即係父母又異離啦，即係兄弟又走咗啦。大運丁亥嘅時候咧，個亥自亥祿沖啦，咁沖個夫妻宮，同埋佢係天克地沖啊，即係丁辛克，跟住下邊有地支係水火沖。咁所以呢十年咧行個沖夫妻宮嗰十年咧，個夫妻就好多問題嘅，同埋呢段時間咧，老婆咧係要成日飛咯，即係佢第二度做嘢，要唔可以成日見嗰種，咁要成日飛嚟飛去，所以咧就沖得好緊要咯。嗰十年個感情就比較開始轉差。咁原局其實係冇陽印星嘅，但係咧月有就係庚金嘅陽印啦，咁就喺呢個位有陽印，同埋拼咗個災煞出嚟。咁你陽人拼災煞咧，好多時就係做手術同疾病呢一啲啦。月有入咗呢個運嘅時候咧，都離咗婚嘅。辛丑年嘅時候咧，發現咗有肝癌嘅，去到一年度啦。咁去到壬寅嗰年咧，因為又係重複人字形啦，咁又係拼劫煞啦，唔好嘅星拼埋一齊，咁佢就呢一年咧就走嘅。咁呢日本所以都本身都好多事幹。即係唔係話淨係自己病咯，佢成個本你一拼人事刑害呢啲，又喺晒夫妻宮啊，喺晒父母宮咧，都比較多問題嘅。所以成日講人事刑好驚，就係因為佢好容易拼到手術啦，好容易拼到血光啦，亦都好容易拼到死亡啊！呢個組合本身咧，就係你見到一直以嚟咁多堂咧，好多例子都係人事刑嘅。唔係話我專登揾人字形嘅例啊，而係咁啱有問題嗰啲盤咧，好多時都係有人字形、人生字三形呢啲咯。所以要留心啲嘅人生字呢三樣嘢拼埋一齊嘅時候，如果只要你又拼到再諗到少少劫煞、災煞、日無陽印呢啲咧，就好多時都係真係要做手術啊呢啲噶啦。嗱，咁呢一個例子咧，辛丑呢一個命格咧，佢原局其實冇。
洋人亦都唔係話即係日得一粒劫殺，即係唔係咁嚴重嘅，唔係入墓嘅個命格本身。但係咧，你見到佢個組合就真係唔係幾好。佢個身金咧圍住三粒咧倒品字形咁樣圍住三粒係土星，咁子丑又合咗個土，咁壬午咧就化咗火，咁變咗咧你嗰啲用神咧火咧，因為你壬午合完火之後咧會生翻上面個土啊嘛，就係因為佢個擺法配置差。個身金圍住土，咁火喺外邊去救唔到入邊嗰粒金嘅，個火會生咗落個土嘅，咁個土咪生金咯。咁下邊個水又係啦，子丑又合化個土，咁變咗佢嘅成個盤咧就好似係火生土生金咁樣咯，就冇一滴水咯變咗。咁即係你原局呢一個咧，就係原局本身已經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即係結構上冇一個好幫到佢嘅用神啊。咁呢一啲就係個配置本身出問題嘅。咁大運咧，辛字嘅運咧，因為有拼到人字形啊，又係個人字形啊，行庚辰運佢都有問題嘅，佢隻眼係有問題嘅，即係佢有一隻眼會睇唔到嘢嘅。我唔知係白內障定係咩啦，總之佢有一邊眼已經差唔多睇唔到嘢，另外一邊咧就會慢慢越嚟越差咁樣啦。咁嗰個運都開始差，但係未去到攞你命嗰種咯。咁但係去到辛字運咧，就係又拼人字形，一拼到呢啲又係啲見血啊、手術呢啲咁嘅病啦。入咗呢一個大運之後，因為嗰啲流年咁啱咧，佢全部都輪到水啊，有一個喜用神喺度救緊佢，所以一直都未有問題，直到完晒啲水運啦，一去到月字啦，月字咧真係冇晒啲水，冇晒啲救命嘅用神。咁又重複見到呢一個人字形，咁呢個就唔關陽人事，亦都唔關嗰、劫殺事，咁純粹係個配置真係好差咯。一去到呢個位，仲要跟月合咗金啦，咁人事又拼喺刑海啦，咁我總之佢主要就冇晒啲水星咧，佢最緊要就係有水星，咁冇晒啲喜用神。呢一年咧，佢係好急嘅，好快速。佢一年頭進入咗年頭咧，已經好多成日覺得周身唔妥，成日睇醫生睇極都唔知，揾唔到原因，直到係要入院 check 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先發現原來係一個急性嘅血癌咁樣咯。跟住就係人字形係血嘅病啦。咁一發現咗嘅時候，其實咧就已經好晚期咁樣咯。又或者個病太惡啦，係咯，發現到走其實可能半年到咯，至大半年到咯。即年嘅，即年發現，即年就走咗啦。即係你睇大運會覺得庚辰係差啲咯，但係庚辰冇咁樣拼呢一個嗰啲刑害，冇咁嚴重嘅刑害。咁呢一個大運裏邊咁啱就有一個流年就係咁樣拼到就會，所以有啲大運佢未必好差，但係如果啲流年輪到啲流年係可以好差嘅話咧，咁都可以出事嘅。咁就唔好忽略一啲好嘅大運咯，即係唔好忽略一啲望落去好似明明係喜神嘅大運咯。當啲喜神嘅星有合化到其他忌神總之係合走咗嘅話咧，佢都係當忌神去睇嘅。大鑊啲有問題嘅流年咧，大致就係用呢啲方法去睇嘅。咁八字進階嘅課程咧就完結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八字其實有好多嘢，其實學咧就唔會學得完嘅。講真，即教咧亦都教唔完。不過我呢一個課程個目的性咧，就係希望你可以自己識得幫自己睇一啲吉凶咯，即係吉大概係乜嘢吉，凶大概係咩凶，或者有冇啲好大鑊嘅事情發生。咁你自己識得盡量避重就輕，小心啲。即係如果你見到好差，你嗰一年咪小心啲咯。咁如果你嗰年想做生意啊，想投資啊，咁你咪睇下嗰年係可唔可以做呢件事啦？咁唔可以嘅就唔好做咯，盡量即係叫趨吉避凶咯，盡量去。咁將來如果我仲有時間啊，咁我都會再繼續加新嘅嘢落去嘅，係啦。咁課程就完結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